時間呢8:53啊，咁啊今朝早啦，我哋同兩位嘅嘉賓傾偈，一位呢就係叫 Goodwin 啦，另外一位呢就係 Max 嘅，咁啊就一位呢就係一個嘅好有意義嘅活動啦 The Host 2025羽毛球慈善賽嘅主辦人啦，阿 Goodwin 啦，咁啊另外一位呢就係負責幫佢做市場推廣啊，嚟自 Alien Camel Creative 嘅 Max 嘅。早晨兩位。早晨啊！早晨，碧碧咸。係啊，咁啊，不如首先同阿高榮傾下偈先啦。咁啊，我哋都首先多謝你啦。同我哋嘅節目一樣咧，大家都緊張關心呢個社區治安。咁啊，今次咧，你哋就同呢一個嘅約克區嘅 Crime Stopper 咧，係一齊合作嘅。咁啊，點解搞呢個比賽啦？同埋即係不如講下個比賽本身先啦，好唔好啊？當然啦嚇。首先好多謝你先，碧咸。咁亦都係我榮幸咧，可以代表我嘅群組 The Host Badminton Group 咧，可以去營運同埋去宣傳呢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嘅。咁我哋 The Host Badminton Group 咧，一向以嚟咧都係推廣呢個康樂羽毛球啦。喺今次嘅慈善比賽咧，有3個最主要目的。咁當然係繼續係去推展呢個康樂羽毛球啦。第二咧就係為到啲波友咧係繼續係帶嚟一啲嘅正能量啦。第3，透過呢個運動同埋呢個活動咧，能夠去回饋社會嘅。唔單止係今次嘅活動咧，亦都喺將來嘅一路去 run 嘅呢啲嘅 event 啊，呢啲活動咧，能夠為社區去帶嚟一啲正面嘅影響啦。同埋呢個活動咧，我想去聲稱就係完全係義務性質嘅，亦都冇任何嘅盈利目的啦，只係希望咧去集合一啲嘅社會嘅力量，為到大家咧係可以提供一個更加安全嘅一個治安環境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可唔可以講下點解會揀 Crime Stopper 嚟到做嗰個受惠機構咧？非常之好嘅。其實有2方面嘅concern 嘅。咁第一個咧就我相信係一個客觀嘅條件啦。都相信都好普及性，大家都會留意到咧係嗰個譬如好似槍擊案啊、爆竊啊、等樣嘢啊，都係越嚟越係繁密嘅。而第二方面咧就係主觀性咧，就係我身邊嘅朋友亦都係被劫車啊或者爆格啊，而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喺呢個嘅 auto industry 呢個車嘅行業咧都有10幾年㗎啦。咁就自從呢個 pandemic 去到家下咧，嗰個偷車嘅案件係不斷嘅上升嘅。所以當我做呢個嘅活動嘅時候咧，就考慮到咧就係去選擇 Crime Stopper 去改善呢個社區嘅安全嘅。咁或者我揾阿 Max 咧同我哋解釋下啦，因為有啲聽眾朋友可能係即係新移民過嚟嘅 Crime Stoppers 英文嚟嘅，其實即係咩意思啊？咁樣咧？其實好多人都會問㗎啦 ，Crime Stopper 咧，乜唔係政府機構咩？唔係警方咩？唔係呢個政府資助咩？嗱，Crime Stopper 咧即係一個滅罪熱線嚟嘅。咁其實咧，佢係一個非牟利嘅社區機構，咁係義務為到市民嘅服務。佢哋係唔係警方嚟㗎？但係佢哋一直咧都會協助警方咧一齊去打擊罪案嘅。咁佢哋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完全係可以係匿名嘅。咁好多人咧可能明明知道一啲罪案嘅線索啦，但係就好擔心麻煩啊，擔心自己嘅自身安全啊，或者驚報復等等咧，就選擇唔出聲。咁 Crime Stoppers 咧就係提供咗一個好安全嘅方法，可以用匿名去報料，唔使留名，唔使出庭。咁如果你提供嘅線索咧，去幫助咗破案咧，仲有機會攞到獎金嘅。咁佢就成為咗警方同埋市民呢個社區嘅一個好好嘅橋梁啦。咁佢係由一啲志願嘅人士啦、社區領袖啦，甚至一啲現職嘅警務人員咧，係一齊合作嘅，全年無休咁處理呢啲線索啦，推廣呢個防罪嘅教育嘅。咁啊 Crime Stoppers 呢個滅罪熱線咧，係完全係冇政府嘅資助啊，咁所以全靠我哋市民啦、社區捐獻啦、捐款啦，先至可以維持到運作嘅。咁所以我哋每一分嘅捐款啦，其實都係守護緊呢個社區嘅安全，咁支持一個咧人人都可以發聲，又唔使擔心自己安全嘅平台嘅。咁啊嗱，我問一問阿 Goodwin 啊，咁啊今次呢個比賽咧，對於球員嚟講，自己本身仲有啲咩意義咧？非常好嘅問題嘅。咁參加者咧，唔單止可以享受比賽帶嚟嘅樂趣啦，鍛鍊身體啦，認識更加多嘅波友啦，仲可以咧一邊打波一邊咧去為到呢個社區作出一啲有意義嘅貢獻啦。咁我哋呢個嘅比賽嘅設定咧係有啲特別嘅，咁我一陣會再提多少少。咁係有啲特別嘅循環賽，係為到去鼓勵嗰個籌款嘅。咁每個球員咧可以邀請佢哋嘅朋友去支持佢哋咧，透過籌款去支持佢哋嘅。咁所以唔單止一場比賽，亦都係可以有好多嘅同朋友之間嘅互動嘅一項有意義嘅活動嚟嘅。
咁我知道而家呢個階段咧，你就係想多啲人咧就參與啦。咁啊 Max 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比賽實際上幾時舉行啦？咁嗰日嘅安排又係點咧？活動咧就會喺2025年7月5號喺個星期六嚟嘅，就會喺 KC Richmond Hill 舉行嘅。咁除咗比賽之外咧，當日我哋仲會有好多禮品啦，有豐富嘅抽獎啦，贊助商咧送出嘅優惠券咧，係會俾大家嘅。咁亦都有打卡嘅影相區啦。咁同時咧，我哋非常之榮幸就邀請到咧列治文山市第3區嘅市議員廖立輝先生輝哥親自到場出席呢個開幕禮同埋頒獎禮，支持我哋社區嘅，多謝輝哥嚇。咁 Crime Stoppers 代表咧當日亦都會親自嘅係到場咧講解佢哋嘅工作啦，俾多啲社區嘅安全資訊我哋嘅。咁所以今次嘅活動咧唔係淨係一場比賽，咁我哋希望可以藉住呢個平台凝聚到我哋嘅社區，提升咗大家對安全公共安全嘅關注嘅。咁啊，另一方面咧就係即係想知道啦嚇，咁啊咁精彩嘅活動嘅話咧，其實我知道嘅獎品亦都好豐富啦，但係時間關係，最緊要就係點樣報名參加。係冇錯嘅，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咁大家咧可以去到我哋嘅網站就係 hostbadminton.com， 咁就係好簡單啫，就係 THEHOST 然之後 badminton.com， 或者係嚟到我哋嘅 IG、Instagram 嗰度咧掃 QR code，或者嗰度有啲連結嘅。咁阿 Max 有冇補充啊？OK，係啊，我哋希望大家可以踴躍參與啦，無論你係球員、觀眾、義工或者商戶嘅贊助商啦，都係呢個活動重要嘅一份子嚟㗎。咁所以希望用運動連結社區，係一齊推廣呢個正面嘅改變啦，為到安全社區出一份力嘅。好，咁啊，大家記住，希望到時見到大家。好，大家記住咧，係個比賽嘅日子係7月5號啦，係 KC Richmond Hill 啦。咁啊，而主辦嘅咧就 The Host Badminton Charity Tournament 咧。咁啊，The Host 咧其實你去我哋 A1 早晨嘅 Facebook page